朗嘅大堡冰室，憑一碗睇似簡單嘅肉餅飯，榮膺全亞洲最佳，成為美食家嘅必打之地。究竟元朗大堡冰室發生咗啲咩事？有人通宵喺門口排隊，紮營等佢哋開門，甚至喺門口載歌載舞。究竟呢間大堡冰室有咩魔力吸引到咁多人嘅注意？等我今日實測一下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Katy。咁最近咧 ，Threads 上面爆紅一間餐廳喺元朗。咁我今日咧就山長水遠入咗嚟元朗去食呢間。咁咧首先條龍咧已經其實係好長，已經差唔多數過有百幾人。咁入邊嘅枱大約有30至40個左右。咁我而家就排隊入去睇下等幾耐，我諗應該要1個鐘。其實我係非常熱愛食肉餅飯，所以咧今日要嚟去呢個番茄湯專門店試下佢哋肉餅係咪真係全亞洲最好味。差唔多排咗1個鐘，終於好似唔係1個鐘，好似係個零鐘，終於入到去食啦。因為呢度空間非常之細，所以就先等好耐。呢度裏邊得1、2、3、4得5台嘅啫。而家試一個呢個番茄，食到咧個湯係新鮮嘅番茄，係冇乜味精，好濃郁嘅番茄味，同埋佢係煮到好晒。聽講係呢個新鮮嘅番茄先會煮到好晒，所以係 OK 嘅。但係我哋仲嗌肉餅。而家就嚟食呢個肉餅飯。係都幾足料，佢啲肉餅係有食到係有嗰啲土油，同埋啲豉油咧唔係好味精味咯，同埋佢煎到出邊其實係有少少卜卜脆嘅感覺咯。試呢個加咗辣椒油嘅先。個辣椒油好辣嘅。其實真係煎得幾好，因為佢哋呢兩邊咧都係脆卜卜，每一碟就係2塊肉餅咯，係其實正常 size， 呢個係1半。啱啱見到出邊係截咗龍，有一個時間係3:9，出邊已經截咗龍，所以咧嚟食嘅大家要小心啲。3:9咧應該係截龍，因為佢仲要喺 Threads 度嘅，每日係300毫。食完咯，因為出面仲有好多人排隊咧，需要快啲約翻位俾大家。食完大堡元朗冰室啦，咁就等咗大約1個半鐘內就入到去啦。咁我又嗌番茄啦，同埋嗌肉餅。咁番茄其實真係好濃郁，即係食到佢係新鮮嘅番茄，唔係嗰啲罐頭啦。咁跟住肉餅就係1碟，跟住2塊大嘅肉餅，跟住飯同埋有2條生菜。咁其實肉餅佢煎到係面嗰陣同埋底嗰陣其實係脆卜卜，跟住中間夾住土油同埋肉餅啦。咁因為土油係有少少煙韌嘅口感，所以你咬落去咧其實係脆卜卜，跟住中間有煙韌嘅口感，即係有咬口嘅。咁所以大家就睇下會唔會想排隊咁耐試下呢個肉餅飯。好啦，咁呢條片就嚟呢度啦。我第一次係咁專心去食一間餐廳出片。咁我哋下條片見，拜拜。